系大家年初八早晨，朝头早10:11，咁星期二啊，咁就而家企咗喺呢个湾仔潭神道去泰国旅行嘅时候，问我细妹，佢觉得好搞笑，黑人同白人生个 B B 牙齿系咩颜色？睇睇呢间铺基本资料。这个就是这一间潭神道78号和潭神道76号。78这个就是、最近成交的，76号的时候是之前的，原来76号雪漾那时候我没机会报道过，但是横掂在这里看开的时候跟你说了。78号这间就卖了4650万，这些石龙大师图纸全部你看到了。这里的时候呢76号这一间租值的样子我不是很肯定的，但我知道我都知道一路在这里放盘的。咁就講緊嗰個嘅尺數，就講緊係建築面積827尺，咁就4600万，4650万買咗啦。當時嘅面積就637尺，樓齡35年，望下呢度。咁啊，嚟咗呢支攞都話樓齡35年嗰啲時候，通常一般冇咁值錢啦，因為重建又太早，新樓又俾佢maintenance 會減低啲成本。呢間長興記嗰陣時蝕養啊，買翻嚟嘅時候5000万啊，咁之後後來5000万買翻嚟咧係2011年嘅時候。奇怪，點解佢嗰陣時唔買5000万入嚟咧？之後就後來3780万沽翻出去，就2015年7月。2015年7月份，如果你記得嗰陣時都係算高峰，開始就嚟插落嚟危危乎佔中啱啱之後嘅時候，咁已經差噶啦，開始報市。咁啊 ，but anyway 個側邊嗰間嘅長興記咁啊蝕陽啦。呢度咧潭神道出翻去外面呢度咧，好近好近外面嗰個軒尼斯道啦。另外呢度嘅時候咧就係灣仔個港鐵站，咁所以位置就好靚噶啦。又睇呢個圖蹟，位置好靚，不過就係個呢句嘅潭神道值錢嘅，值錢嘅，好值錢嘅。咁啊，另外咧，但係如果從個圖蹟入邊去睇翻咧，就入邊嗰間嘢嘅時候，後面仲有個 transformer room 添。咁你睇到呢度個門闊啦，咁啊大概一就咁擲眼望落嘅時候，門闊大概12-13尺度啦。咁啊有中間有樓梯位啦。咁右手邊呢間長興記嘅時候咧，就會靚好多嘅個跡。咁啊入邊有埋廁所啊、後門啊，望望多次樓上。咁啊，但係反而嗰個嘅入邊咧，我諗就咁擲眼睇個圖蹟嘅時候，入邊就好似差啲。咁啊，但係仔細真係入去睇睇先。知道，即係你買一間鋪嘅時候，你要睇好多其他風火水電煤嘅其他配套啦。好啦，咁入邊啲相嘅嘢你睇到噶啦，咁啊得個知字。咁你問我呢間嘢如果賣咗4600万，咁 OK 啦，我唔敢講話平啦，又唔係貴，灣仔係咁嘅價錢啦，咁啊差唔多啦。OK， 好啦，見到各位買家啦，咁我買家自己心裏有數啦。各位買家啊，未答嗰個嘅答案就係、是。我細妹覺得好搞笑嘅，周圍問人，佢話黑人與白人生嘅細路仔係咩顏色咧？牙齒係冇顏色嘅嘛，因為佢唔係黑色，唔係白色，因為細路仔 B B 嘅時候未有牙齒啊嘛。佢覺得好搞笑，我同你講下啦。